Hi，又係我 Jenny 啊！歡迎你翻嚟睇我煮嘢食喎。好，9月20號咧就係世界嘅西班牙海鮮飯日。咁食過西班牙海鮮飯嘅都知道海鮮飯其實係咩樣噶啦。咁咧每年咧呢個日子咧其實咧就唔係老吹出嚟嘅，係西班牙嘅飲食界咧一致揀出嚟嘅日子。而每一年咧喺呢一日咧，廚師咧當地西班牙嘅廚師啊講緊就會咧拎出佢哋自創嘅西班牙海鮮飯就出嚟比賽。咁去邊度比賽咧？就去呢個南部嘅華倫西亞，就喺街頭比賽，就相當之熱鬧。咁話係海鮮飯，當然係要有海鮮啦。但係就好出奇啦，我咧就好多年前去過華倫西亞。華倫西亞嘅傳統海鮮飯啊，so called 叫做海鮮飯咧，但係就冇海鮮，好多肉同埋好多青豆。Anyway， 我就唔係幾食得慣啦。咁所以今次我要整呢個海鮮飯咧，一定要好多海鮮，咁先似樣噶嘛。有青口啦，番西、蝦、魷魚、洋葱、細椒。比較難買嘅飯紅花咧，竟然有得賣喎！仲有米係要買短米嘅，咁所以我今次買咗呢個日本米啦。仲有茄膏。好啦，到最後咧仲有檸檬同埋呢個叫做蒜頭嘅。傳統嘅西班牙海鮮飯咧係要用玄米嘅。亞洲嘅米種入邊較為貼近玄米嘅咧係有日本米。日本米咧就先浸水啦。學 Uncle Roger 話齋，煮飯梗係要洗米啦。海鮮部分咧呢次買嘅咧就係吊桶嘅小魷魚。拆開去骨，清走個內臟，洗乾淨就可以啦。口呢，我係買新西蘭嘅雪藏半殼青口，比起本地嘅青口咧乾淨同埋飽滿。蔬菜呢就好簡單，蒜頭、洋葱、紅椒全部都切粒。係時候開火煮啦。正宗西班牙海鮮飯咧，就係用雙耳平底鑊煮嘅。平底鑊咧，其實都煮到嘅。燒紅隻鑊，先落咗蒜頭、洋葱同紅椒，將隻鑊爆香先。我落海鮮啦，放吊桶先，同頭先嘅蔬菜一齊煮，煮到半熟就可以先將佢哋撈起。步咧就係將番茄膏落鑊，呢個茄膏咧係一個個去皮番茄，所以咧要將佢研一研變成真正嘅茄膏。期間咧要加啲粗鹽啦、黑椒同埋辣椒粉調一調味，咁再之後咧就加翻剛才煮過嘅材料啦，炒一炒之後咧就要落魚湯，係冇錯係魚湯。加完魚湯咧就可以將米加落去啦。咁呢個時候咧，米咧就可以咧吸收到湯同埋番茄嘅精華。我哋咧就由佢咧用中火繼續煮啦。靈魂食材要出現啦，就係番紅花。紅花其實喺香港咧就好少有得賣嘅，但係估唔到我屋企附近嗰個超市竟然有喎。其實用少少就夠噶啦，加入米飯入邊。哇！煮一煮咧，就開始有獨特嘅香味走出嚟啦。煮到咁上下咧，就應該要將蝦同埋青口都落鑊。蝦咧就比較難熟，要先放，之後再落青口。啲蝦咧睇住佢轉色咧，真係好治愈啊！咁青口咧，由於係半殼噶啦，我會建議咧放咗落去之後咧，就要吸蓋煮。大概咧煮10分鐘左右咧，就應該熟噶啦。開蓋睇一睇啲米咧，係咪個湯汁完全收乾喎？如果係收乾晒嘅話咧，就可以加翻西裝飾，就可以上台啦。次煮呢個西班牙炒飯真係大成功喎！
比我想象中容易煮喎。聞到個飯味咧，都已經覺得好好食啦。筆起咧，哇，熱辣辣，好吸引啊！諗唔到有加番紅花個味道可以差咁遠嘅喎，聞都聞到出嚟啊！咧，我會建議你加啲鮮檸汁，味道會更加突出。多謝大家收睇，下集再見。